大家好，我就係來自 M 記嘅住老巴啦。今日我拍 City Racing，好啦，而家就開始拍，唔係，而家就開始玩。嗱，我用保時捷啦，都係。係 Racing 唔係 Y 城。我而家玩緊 One VS1。係啊，我係新手嚟㗎，希望大家多多指教。我頂，喂，架車追上我，而家。我而家玩 One VS1啦，不可以有一絲危險嘅動作，如果唔係我會輸㗎 PK。嗱，點樣呢？個景觀真係唔同。我用嗰個唔係用手撳㗎，係搖㗎。我用搖㗎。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啦。佢係呢個遊戲嘅新手，而我呢就係 YouTube 嘅新手，所以大家都係新手。哇！你條 PK 啊快咁多嘅？唔係啩？唔係啩？God damn it！God damn it！佢竟然快過我，真係慘。好啦，真係慘。未完嘅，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啦嚇。repair 啦，而家等佢嗱，而家我部車呢，身受重傷啦。暫時就而家就拍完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晒咗啦，拜。